魚湯材料就有呢幾樣，石唇魚就攞去煎一煎先。煎魚嘅時候最緊要就係個油同埋個鑊都要夠熱。先爆一爆薑片，石唇魚咧就用鹽、胡椒粉同埋鷹粟粉醃一醃先，醃佢15分鐘就可以攞嚟煎啦。全大火咁煎就得啦，唔需要煎熟佢，煎到有少少金黃色就可以啦。反住嗰條魚就可以落呢個醃過嘅瘦肉，瘦肉就用鹽、糖、鷹粟粉同豉油嚟醃啦。煎過嘅瘦肉，除咗令個湯會白啲，個肉味都會出啲嘅。反完瘦肉就落埋啲豆腐去煎。煎過嘅豆腐呢，煲湯嘅時候就冇咁易爛，食嘅時候容易揾到佢哋啦。石唇魚呢就係大補魚湯嚟嘅，有幾種做法都好好飲。之前都有介紹過用呢個清補涼煲。如果想知道點樣用清補涼煲，你可以抄返之前拍個片嚟睇。煲呢個湯之前，記得要煲1大煲嘅熱水，因為要加熱水啲湯先會奶白色。煎到每樣嘢都差唔多金黃色啦，就可以加熱水落去啦。加入啲滾水落去之後，就用鑊鏟鏟一鏟個底，等佢哋唔會黐住個底先。而家咧就冚蓋滾去30分鐘先。滾起咗之後咧，就落埋番茄落去，滾都係10至15分鐘。因為番茄唔需要滾太耐，如果唔係啲茄紅素就會冇晒㗎啦。啲湯煲好㗎啦，你睇下啲湯奶白色㗎，落少少鹽去調味啦，大約1茶匙嘅鹽左右啦。熄火可以拔出嚟啦。番茄豆腐石唇魚湯，又甜又補身嘅湯。